都多謝台前幕後所有人，因為真係呢個演唱會係你哋每一個嘅努力去堆砌出嚟嘅。我哋大家個個除咗我哋自己，仲有好多謝媒體嚟，冇錯，真係㗎。3位咁靚女、咁識唱歌嘅人合作，係我本身嘅驕傲。我今次能夠喺紅館唱到歌，都係我唱歌以嚟嘅夢想嚟嘅。你唱過幾次啊？邊日一次？咁唱即係嗰陣時唱，即係1、2隻嘅啫，唔係一樣，唔係唔同，個感覺係唔同嘅。呢個感覺呢，首先要多謝企喺我隔離嗰個肥媽媽，然後多謝老闆姚永叔，多謝。應該嘅，你應該嘅。我自己呢，其實佢都講晒啦。我真係覺得唱歌呢樣嘢呢，如果你呢班姊妹夾嘅呢，係特別開心㗎。個感覺真係唔捨得，即係如果可以再接再厲，但好多謝呢個又好姊妹，呢啲又好姊妹，難得一聚。Thank you，多謝姚永叔，好多謝阿鳳萍姐。我咧呢次翻嚟咧就真係做自己家庭嘅事嘅啫，但係咧俾阿姚永公司啊叫我啦，咁啊 Fanny 叫我啦，有肥媽咧又係叫我啦，都算嚇。咁我咁嘅情況之下咧，我好開心有咁嘅機會同呢幾位唱得之人一齊。咁咧聽過呢場 show 嘅朋友，我相信唔會令你哋失望，你係會有一個好難忘嘅回憶。冇懷才不遇㗎，香港好公平嘅，你唱得就開得㗎啦嘅演唱會，多謝。大家好，我係 Tiffany 李龍兒，今日係我第一日踏上紅館呢一個舞台嘅心情係好期待、好興奮，亦都冇諗過自己可以喺呢個台度唱歌。一路呢幾年以嚟，辛辛苦苦努力嘅嘢，咁終於可以今日show 少少俾大家睇啦，咁希望嚟緊我可以更加進步，同埋可以多啲踏足舞台，繼續唱歌同跳舞俾大家睇。會唔會踏足翻呢個圓圈繼續唱歌啊？其實我一路都冇走到嘅，不過只不過係比較少啲嘢做。咁希望今年啦，希望可以再有新歌啊，同埋希望再可以多啲表演啦。